人生嘅第一張牛肉乾。咁我搬咗嚟澳洲，大話都7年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就揸車都大話喺澳洲都揸7年車噶啦。咁呢，我就琴晚呢發生咩事呢？我就食咗我人生嘅第一張牛肉乾。咁係咩事呢？咁我琴晚呢，就因為我老婆呢就出咗去食飯，咁呢我就去佢翻嚟嘅時候呢，就去火車站接佢啦。咁啊，通常都會係咁樣做嘅，好多澳洲人呢都會係咁樣做嘅，搭翻車去火車站，然之後呢就叫屋企人去火車站去 pick up 佢，咁啊非常之正常。咁琴晚呢就有啲特別，咁係咩事呢？約好咗時間，佢幾點翻嚟就去 pick up 啦。跟住然之後呢，佢就話俾我聽，我班車唔見咗喎，係突然間唔見咗，咁咪成條翻嚟我屋企呢邊條 line 係冇咗車，咁佢就唯有咧去隔離，係咪算係隔離條村啊？即係總之係要開車要再開10公里過去嘅火車站，係啦，咁啊已經係叫佢最近嘅嗰邊 line，咁啊開車開10公里過去嗰邊去接佢，咁啊去到啦，咁啊仲要 delay 添，佢嗰班火車就真係唔知咩事。真係唔知咩事，咁啊又 delay 啦，咁我 delay 咗，咁我話去到個火車站，然之後咧就喺個停車場度等佢啦，咁啊因為要等好耐啊嘛，咁啊熄燈啊，咁啊等啦，咁啊佢嚟到啦，咁啊諗住哩嗱翻去，因為嗰陣時我接佢嗰陣時咧都差唔多成11點幾啦，即刻開車走啦，咁咧就唔記得咗開燈，唔記得咗開車頭大燈。咁啊有開車頭細燈，咁啊因為個車頭細燈係基本上我一開車佢就一定會着噶啦，我特登係整一個類似熄路燈咁嘅車頭燈仔，咁啊因為個停車場就好光下嘅，同我平時去接佢嗰個好近我屋企嗰個火車站咧就好唔同嘅，咁咧就嗰個停車場就好光，咁我就唔為意咧，咁我就唔記得咗開車頭燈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好快都開到噶啦。我係一出咗個停車場，咦？點解咁黑嘅？咁我已經即刻，死啦！唔記得開車頭燈，咁啊即刻開。咁但係咧，行咗一段路，差唔多要上去 highway 翻屋企嘅途中，臨轉出去 highway 嗰度咧，就突然間有架車喺慢線嗰邊咧就 cut 過嚟。我開頭都睇唔到佢係警車嚟嘅，因為佢冇着到警號啊，乜都冇啊。咁佢 cut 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覺得怪怪地噶啦。跟住然之後佢閃咗兩嘢，即係用車頭大燈啊，唔係開警號燈啊。咁我見到咦警車嚟嘅，即係留意多啲個後鏡啦。咁咦喂警車嚟喎，咩事咧？咁跟住然之後我就搞低個窗啦，問佢咦係咪我啊？即係你係咪閃我啊？咁因為我唔知噶嘛，佢喺慢線，佢唔喺我後面，佢喺慢線閃過嚟，我唔知佢係閃隔離慢線車啊，定係閃我噶嘛？咁好啦，佢係閃我喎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大家停埋咗一邊，佢仲叫我去停去快線最快線嗰邊，我真係覺得好奇怪，點會咁樣停嘅咧？好危險喎，其實停喺快線。OK， 咁啊停咗啦，跟住然之後佢就問我車牌啊咁樣嗰啲嘢啦，咁啊梗係俾佢啦。跟住然之後佢先同我講，佢見到我冇開車頭燈。我係一出停車場轉咗第一個彎，我已經懷疑到我唔記得開車頭燈嘅，然之後即刻開噶咯。咁佢又睇我車頭燈係咪壞啦？原來呢度啲警察會幫你 check 埋個燈，跟住佢話咦唔係喎，你唔係壞燈喎。跟住又見到我原來係個細燈嚟，佢就問啦。點解你頭先有個藍色嘅細燈嘅喎？跟住係我熄咗車就冇噶啦，係啦，因為我熄咗車啊嘛，咁啊冇咁黑，梗係冇燈噶啦。咁然之後佢就話啦，係啦，我個牌俾佢呢一張牛肉乾咧，我就食冇開車頭燈，咁咪幾錢咧？冇開車頭燈嘅食嘅呢張牛肉乾咧係242蚊。咁我啱啱就再 check 翻啦，原來咧就啱啱8月咧就開始呢一個新嘅罰款收費，咁咧又加咗價，原本都係200頭嘅啫，而家咧就要去到242蚊，咁啊又加咗價。
又真係慘。如果7月中嘅話咧，都仲可以平啲。如果8月中咁啊，冇辦法，又要俾貴啲。仲要咧，因為係佢即場啊抄咗我啦，咁我即場啊收到張牛肉乾啦，咁啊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咁咧仲要吹咗人生第一次吹波仔，冇錯啦。我佢當然要睇埋你有冇食藥啊、藥駕、酒駕咁樣嗰啲，咁啊吹埋我人生第一次波仔啦。咁啊冇辦法啦，呢張牛肉乾係硬食噶啦，而且我咁耐以嚟咧係未俾人捉過超速嘅。其實我咧係當然係會有少少咁多嘅超速啦，唔係好過分嘅。咁啊通常可能係啲 cut 線嘅時候可能快咗少少啦。通常我好快都會收翻慢嘅，就算唔係影相位，咁啊影相位我通常咧就開到好慢嘅，即係可能係佢話個影相位係100 kilometer 嘅，咁我可能開90個嘅啫，我係安全到咁樣嘅揸車。而且就算我平時啊嗰啲迴旋處位啊嗰啲一出線，我梗係會打好燈我先 cut 線嘅。同埋咧就算有陣時可能我 miss 咗嗰啲要 cut 線出轉彎嘅位咧，咁我寧願唔 cut 線，過咗兜翻轉頭，我係咁樣嘅人嚟嘅。我都覺得應該係咁樣揸車會安全啲，因為成日我都遇到好多咧連 cut 4條線啊，就鏟咗出去啊，咁嗰啲我都會遇到嘅。咁啊，當然大家我覺得揸車安全至上啦。牛肉乾當然抄咗就要俾啦，係可以上訴嘅。喺澳洲，你俾人抄咗張牛肉乾，你覺得喂應該唔係喎，但係我會建議大家俾咗先，因為如果你過期唔交罰款嘅話咧，佢係會 extend 上去嘅。你唔好諗住你係遊客，你就可以唔交。如果你係遊客嚟澳洲租車，然之後咧你食咗牛肉乾，你唔交嘅話咧，會有咩情況發生呢？第一，因為你租車啊嘛，咁基本上租車公司係有晒你卡嘅資料嘅，咁咧佢係會幫你交咗先，或者佢完全唔交，然之後咧咪等佢 extend， 佢收到封信啦，話你嗰個車幾時有個罰單未交，咁然之後咧佢咧可能會第一次之後咧先幫你交，即係 extend 咗啦嘛，即係再有罰款再罰款上去嘅時候，佢先幫你交。然之後因為佢會做一個手續費，咁咧所有嘢遲晒咧，咁你可能如果你嗰張牛肉乾係242蚊澳紙嘅，咁可能你要交個卡 charge 你嗰陣時咧，你可能已經到500蚊噶啦，唔知噶。咁所以咧最好就係你一收到牛肉乾嘅時候，如果你係遊客都好，盡快交咗佢。基本上咧，你喺第2至3個 working day 咧，你已經可以交噶啦。上網交又得，或者你去呢一個 post office 交都可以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喺每一個唔同嘅省呢個牛肉乾嘅價格咧都係有唔同嘅。唉，我仲俾人扣咗分添，我好乾淨啊嘛，咁耐未俾人扣過分，未俾人抄過牌，未超過速，我竟然而家俾人扣咗1分，唉，慘啊！咁咧澳洲咧喺 Melbourne 啦，如果你俾人2年內咧，你俾人扣咗12分嘅話咧，就要停牌噶啦。2年內扣12分，唉，咁我應該唔會嘅。今次係咁多先啦，希望唔會再有第2張牛肉乾要拍片啦。See you next。